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橙罐曲奇，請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本內容只代表作者個人意見及經驗分享，並不構成任何投資意見。當然，投資涉及風險，閣下作出任何投資或購買產品時，應該聯絡相熟嘅投資顧問作出查詢。喂，大家好，歡迎你收聽橙罐曲奇。今日咧就又係11月16號，2025。今日想講咩呢幾排呢邊北美覺得好犀利嘅就係特朗普又咩2000蚊派錢派糖啊，又派糖又呢個50年嘅按揭 50-year mortgage。其實好出名㗎啦。其實 FDR 以前個總統嘅 FDR，第一個首創30年嘅按揭，30年按揭，咁係咪真係有人買咧？其實你以前係 OK 嘅，即係你啱啱打完仗翻嚟 whatever 咁你係 lock in 低利率嘅話，咁都唔係好低嘅，不過有呢個 option。係咪先？好啦，咁你50年嘅話點供啊？供屁咩，大佬？你自己揾個計數機出嚟，你自己睇下，亂咁撳，即係頭嗰10年俾幾多係本啊？俾幾多係息啊？係每個人可以每個月平啲，平多100-200蚊咁，你計翻咁你咪100-200啫咯，1000零蚊咯港幣，係咪即係你咪慳到咁多咧？但係你新多20年喎，大佬，你個按揭，大佬都唔知有冇工做去供啦，黐線嘅咩？真係佢都係炒啫，炒好似等啲窮人有啲希望咁，好似個總統好似發埋啲咁嘅言語，係紙上係好好噶咁你平民百姓係咪真係咁好咧？你50年按揭，大佬你呢個孫可能都要一齊簽添啊！大佬簽你間供你間屋低能，你啲兒孫都要同你一齊供啊！大佬你生出嚟嘅喎，係咪先？點供啊？當你識咁樣，你加多20年，咁係你可以炒股票又成多出嚟嘅錢，但係你係咪真係好 worth it 咧？係咪先？係咪一定要間屋係你嘅咧？係咪？如果你係將你個物業出租出嚟嘅，咁你唔 care 啦，你都係要現金流啫嘛，係咪先？你50年按揭，我仲慳到啲添，每個月我慳到啲千零蚊，袋入袋，話知你有啲人 OK 㗎，50年使乜驚啫？我仲慳到少少錢啊，租出去一樣啫嘛，平啲50年我都係點供好，講下派糖啦，派糖咧就都唔使講，其實派咩派？你派1-2次，第二次啦，即係呢次係第二次啦。咁又點咧？又好似上次咁啊！呢啲嘢突然間貴一陣，跟住之後又唔貴啊，係咪先？即係你都要諗下，好狡猾㗎啦！今次即係上次啲供應商咁，你見到好多店好多需求喎，好似啲錢個2000蚊真係好似好有用，刺激經濟有咩用咧？之後係咪先？嗰2000蚊用晒啦，係咪先？你話用嗰2000蚊美金去買投資產品嘅話，咁有賺喎，係咪先？
成日傳嗰個 meme 咧就話你當時買嗰個比特幣已經升到唔知萬幾咁咁而家跌翻啦，但係你當佢1萬蚊美金啦，至少咪先翻一翻係咪？Since Covid 之後咁係咪真係幫到你咧？咁你印銀紙派糖咁幫到啲窮人啲乜啊？係啲窮人要食嘢啊，eventually 遲啲都係嗰啲錢流入翻啲有錢人嗰度你派一派頂住檔嘅啫買下民心咁樣，係咪先？因為呢個策略係咁嘅啫，好簡單嘅啫，俾啲甜頭你咁我就選你啦，好簡單嘅大佬，好現實，真係好現實。咁又點咧？你攞咗嗰啲錢之後，係你係好低下層嗰啲，真係冇錢開飯嗰啲 ，yes， 我俾你啊，right？但係老實講，啲錢都係 flow 翻流翻入有錢人嗰度，即係個遊戲係咁啊！個遊戲貧窮嘅只會繼續貧窮，富裕嘅只會有繼續富裕。貧富懸殊就係咁嚟嘅，係咪先？你咪派咯，你咪繼續派咯。你唔係好搞笑喎，個個人都有派喎，唔係即係美國呢邊好搞笑喎，即係有錢人都有喎。咁有錢人嚟做咩？咁投資咯，係咪先？你冇錢開飯嘅，咁你咪買嘢食咯。洗衣機壞咗，你買個洗衣機咯；架車壞咗，咁你揾佢整咯，係咪先？但係有錢人唔係啊嘛，嗰啲錢可能未必用得着。咩唔係用得着嘅？即係冇用咁擺落投資產品嗰度咁你話係咪又繼續咧？個懸殊係咪越嚟越大咧？你諗下呢啲嘢即係講出嚟就好深咁啊，好有用咁樣，但係之後嘅後果係咩樣嘅咧？其實都係冇幫助。其實好煩，即係我個人嘅 point of view 嘅經濟論點係好 Thomas Sowell 嗰邊嘅Thomas Sowell 即係好 down to earth， 好現實其實經濟上咧，你講咁多嘢咧，係好難有雙贏嘅，通常都係真實經濟上邊政策，即係任何決定嗰陣時，其實好多嘢都好難雙贏。咁只有犧牲嘅啫，通常都係冇 outcome 嘅只有 trade off 嘅啫，要犧牲某一樣嘢去換一樣嘢我都好拜呢套，其實你未聽過呢個經濟師嘅，其實佢係一個黑人嚟㗎，咁都幾出名嘅一個經濟師，佢自己學翻嚟嘅好多嘅 concept principle。其實有啲嘢有因就有果咁嘅 point of view 咯咁你要犧牲某啲嘢，好 down to earth，好 base 嘅好基本，即係唔會花天龍鳳咁樣去掩飾佢啲 concept 咯你一定要犧牲某樣嘢去活出一樣嘢，咁我都覺得係。其實你做緊啲嘢，其實係咪真係幫到大家咧？咁見仁見智啦好啦，就好 quickly 咁講呢條片，咁大家用隻眼睇下，係咪真係幫到咧？50年按揭或者佢2000蚊美金，究竟個用處係咩咧？自己諗下。多謝各位，拜拜。